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好簡單嘅西餐，就係呢個紅酒燴牛辣條。好啦，咁開始前咧，我先講一講啲材料啦。材料多啲少啲冇所謂嘅，唔需要話啦，我用幾多你就跟足幾多嘅。先講一講啲材料，材料就有牛辣條、煙肉、蘿蔔、西芹、洋葱，呢啲一定要噶啦。雪櫃有啲番茄啦，我就會加2個新鮮番茄落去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都會加一罐頭番茄落去嘅。蘑菇、麵粉同埋紅酒。咁紅酒啦，我就會先開咗佢先嘅。唔中意紅酒，你可以用啤酒嘅。咁我上次去我朋友屋企食啦，佢就用黑啤去做嘅。咁如果你唔想落酒嘅話啦，就索性唔好落。你可以用雞湯啊、牛湯啊嗰啲去代替嘅。咁呢個菜啦係一個好簡單嘅菜式嚟嘅。你可以攞嚟跟意粉食啊、跟飯食啊、薯蓉嗰啲去食啊都冇問題嘅。亦都係香港好多嗰啲西餐店仔啦，經常有嘅一個菜式嚟嘅，都係 ABC 餐嘅其中一款。咁如果你唔中意牛辣條啦，你就用牛尾。咁用牛尾啦，就變咗呢個紅酒燴牛尾噶啦。好啦，咁啲牛辣條簡單沖一沖。好啦，咁而家啲牛辣條啦，洗乾淨啦，攞啲廚房紙啦，索走晒表面啲水分先。攞啲鹽啦，醃一醃佢先嘅。我喺度會落都好多鹽下嘅。咁點解我落咁多鹽啦？就係因為一間啦，我煮嘅時候啦，啲鹽啦都會走落嗰啲湯汁嗰度，所以啦呢度落重手啲啦，冇所謂嘅。如果你落得唔重手啦，反而啦你一間煮嘅時候啦就唔夠入味嘅。咁另外啦，我都會加埋啲胡椒入去先。咁西芹咧，記住啦，外面呢層皮啦要刨咗佢先嘅，裡面呢啲啦比較嫩嘅啦，你唔刨啦，直接用都得嘅。呢啲材料啦，全部啦好 rough 咁樣 chop 佢得㗎啦，你唔使話切到佢好靚。麻煩啦，就係要多啲嘢切啫呢個菜。咁另外有啲蘑菇嘅，蘑菇同埋煙肉啦，我係最尾啦個湯啦差唔多煮好嘅時候啦，先至會加入去嘅。啲咁嘅 beef stew 啦係最好做㗎啦。你哋如果有啲港女煲啦，咪最啱啦做呢啲。我就用中火啦，預熱呢個不鏽鋼 pan。咁呢度啦我就有啲 AP 麵粉嘅，就中筋麵粉啊。咁我就啦會將啲牛辣條啦揼上去先。咁啲牛辣條啦要上咗麵粉先去煎啊。咁上次我喺我朋友屋企整啦，佢就調翻轉啦，喺呢個麵粉度啦落啲鹽同埋胡椒嘅，邊個做法都冇所謂嘅，按自己喜好去做啊。咁個 pan 啦，中火預熱好之後啦，你落油，佢有青煙出嚟啦就夠熱㗎啦。大家睇咪有啲青煙走咗出嚟，係咪啊？就開始夠熱㗎啦，夠熱啦，你又可以開始啦，將啲牛辣條啦放落去煎香佢㗎啦，小心辣手啊！哎呀，撳咗手啊！黐線，太大火啦，就閂細啲嘅火。啲煙如果一直出啦，就太大火啊！證明煎香佢，咁我全程都係中火㗎啦，慢慢去煎㗎。咁啲牛辣條都煎好咗之後啦，就攞出嚟備用先。啲牛辣條煎好啦，咁就將啦啲洋葱抌落去先，炒香佢。西芹、蒜頭2粒，炒到啲洋葱啦開始透明啦，就會將啲番茄啊、番茄膏啊等嘅嘢啦抌埋入去㗎啦。如果啲油唔夠多啦，就加翻啲油啊。好啦，啲洋葱開始變透明啦，而家。咁我咧就將其餘嘅蘿蔔夾埋入去。咁我呢度咧就會先加啦1湯匙到嘅番茄膏，大概1湯匙到，我得咁多。就將啲番茄膏啦炒香埋佢。咁我而家係中大火嘅，因為啲嘢開始多啦，咁我火力啦要調翻大啲，炒到嗰啲番茄香味釋出晒為止。而家我呢度啦就落啲黑胡椒。咁依家咧我就開咗大火啦，因為我啲材料好多，個 pan 啦降溫降得好快，番茄膏啦都炒香啦。咁依家啦就準備落呢個紅酒。咁我呢度就有375毫升嘅紅酒嘅。咁紅酒啦就建議啦用啲靚少少啦，自己中意飲嗰啲咯。個紅酒落咗去之後啦，煮一煮，等佢嘅酒精揮發咗先 ，deglaze 一下個鍋底。當你去到啦聞唔到啦好重嘅酒精味啦，咁基本上就揮發到
差唔多噶啦。咁而家啲酒精味啦，開始冇咁重啦，咁我就將啲番茄倒埋入去。呢度就有一罐剝皮番茄，牛辣條放埋入去，3塊香葉，2粒八角，水，將啲牛辣條浸入去。正常應該用呢個牛湯㗎，咁我冇牛湯啦，咁我就用呢個開水。反正咁多材料啦，煮出嚟都已經好入味。咁最後啦，我就會加啲乾嘅 rosemary， 有新鮮一條條嗰啲咧，就用新鮮嗰啲。呢度大概半茶匙左右啦。然後呢個 thyme 咁就 OK 㗎啦。依家咧就等佢慢慢煮。你有 oregano 啦都可以用㗎。咁依家咧就等呢煲嘢啦，慢慢煮。慢煮佢2個鐘，滾起咗之後啦，就較慢火。咁如果你屋企有焗爐嘅，你唔想咁樣慢煮嘅話啦，你就可以焗爐啦，調160度啦到180度左右啦，放入個焗爐啦，入邊焗佢嘅都可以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煮咗大概半個鐘度，大家啦記得啦，每煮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就要啦睇一睇，睇下有冇黐底，揾啲嘢搞一搞個底。但而家有少少啫，咁啊攞個 spatula， 呢啲啊買啲靚啲㗎，唔好買啲平嗰啲啦，會有機會溶咗㗎。咁啦喺呢段時間啦，我就要準備啦第2個視頻啦，因為另一個視頻啦一樣啦，又係要花啲時間嘅。另一個視頻，落車。好啦，而家呢個紅酒燴牛辣條啦，就差唔多做好啦，就已經燜咗2個鐘㗎啦。咁而家睇睇啦。咁如果啦嫌佢啦太過稀啦，一間咧我就會收啲汁嘅。我仲未調味嘅依家。咁而家啦，我呢度就有啲薯仔嘅，我就會整個薯蓉啦，同埋將嗰啲蘑菇啊、洋葱啊就放埋落去嘅，切晒一啲，一間就煲佢10分鐘。佢黐啊，由得佢黐，唔使理佢。佢一間煎熟咗啦，就會甩翻出嚟嘅啦，係咪啊？佢甩出嚟，唔使理佢。咁啊，煮好之後啦，放落去。咁依家倒埋啲蘑菇入去。咁你炒啲蘑菇啦，我就會落啲鹽。另外我都會加啲牛油落去。咁牛油我切咗粒嘅，就係方便啦。有時煮嘢食咧要幾多啊，攞幾多。炒到啲蘑菇縮晒水為止。然後啦，你又可以加入去啦，你兜牛尾湯入邊噶啦。好快完成噶啦，等多一下。攞煲出嚟，將頭先切好咗嘅薯仔啦放入去，凍水，冚過晒啲薯仔少少就得噶啦。滾咗之後啦，煮佢啦10分鐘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個薯蓉煲緊之際啦，我呢度咧就準備啲牛奶先。呢度我2粒薯仔倒咗好少啫，咁我大概咁多奶倒得啦。然後加啲牛油入去，我呢度加幾嚿啦，又加咁多牛油啦，咁而家啦就放入微波爐度叮一叮熱佢先，咁等啲牛油啦都溶咗佢。咁一間呢個薯仔咧整好咗啦，我就會將呢啲牛奶啦倒入去噶啦。哎呀，唔係冇錄到啊！咁啲薯蓉啦壓爛咗之後啦，就加翻啲牛奶啦，同埋啲牛油落去啦，去攪勻佢啦，出嚟個 texture 啦就係咁樣嘅，好軟綿綿嘅，唔會話鞋霎霎嘅食落去。好軟好香㗎，加少少鹽，加啲葱、chives 啊、parsley 都好啊，或者啦嗰啲黑胡椒啊落去調一調個味嘅，咁好似個羅宋湯加咗牛肉咁。咁最後咧就將做好嘅薯蓉放上去。嗱，邊個啊？喂，太你個頭！我係之前同你傾過貸款嗰個林生，依家啲香港啲咁嘅電話真係多到啦，真係黐線嘅，成日都搏懵啲人打過嚟。你一聽電話啦，一輪嘴喺度講，已經喺度同佢推銷緊嗰樣嘢，跟住你話唔使啦，佢又當聽你唔到，就一直喺度講。紅酒燴牛辣條完成。
我啦，其實咧都係 prefer 配飯或者意粉好食啲。我都唔係好中意食薯仔，以前食太多好怕。今期 video 差唔多，下期啦就玫瑰露豉油雞，記得點個讚俾我哋啊！拜拜。